呢個時候咧，弟兄姊妹，如果你有聖經，請你攞你嘅聖經出嚟。我哋一齊會睇，今日會睇馬太福音第6章24節到34節嘅經文。馬太福音24章，馬太福音第6章24節到34節。馬太福音第6章24節到34節。大家請聽。馬太福音第6章24節。一個人不能服侍兩個主人，他不是厭惡這個喜愛那個，就是忠於這個輕視那個。你們不能服侍神又服侍財富，所以我告訴你們，不要為生命憂慮吃什麼喝什麼，也不要為身體憂慮穿什麼。難道生命不比食物重要，身體不比衣服重要嗎？你們看天空的飛鳥，它們不播種，不收割，也不把食物收進糧倉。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它們，難道你們不比它們貴重嗎？你們當中誰能用憂慮使自己的壽命延長一刻呢？何必為衣服憂慮呢？看清楚田野的百合花怎樣生長吧，它們不勞動也不紡織。但我告訴你們，就是所羅門最榮耀時的穿戴，也比不上這些花中的一對。信心微小的人啊，田野的草今天還在，明天就被掉進火爐裏。神尚且這樣裝扮他，更何況你們？所以不要憂慮，說我們該吃什麼、喝什麼、穿什麼，因為這一切都是外族人追求的東西。其實你們的天父知道你們需要這一切東西。你們先要尋求他的王國和他的義，這一切都會加給你們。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讓明天為自己憂慮吧。今天的難處已經夠多了。好，請弟兄姊妹同我一齊重複讀34節，我哋一齊讀。所以不要為明天憂慮，讓明天為自己憂慮吧。今天的難處已經夠多了。我哋低頭，我哋祈禱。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呢個時間，你與我哋同在，你俾我哋能夠在你嘅教會裏邊，我哋學習你嘅話語。所以主啊，我哋祈禱你親自嘅使用你僕人嘅口，讓你嘅僕人分享你嘅話語嘅時候，我能夠講得清楚，以致你嘅話語能夠建立你嘅教會，你嘅話語能夠建立你嘅子民，使你嘅子民在你嘅裏邊成長到成熟，讓我哋追求你嘅真理裏邊，主啊，我哋生命經歷改變，因為我哋相信你嘅話語帶嚟改變，我哋相信你嘅話語帶嚟生命嘅更新，所以主啊，用你嘅話語塑造我哋嘅生命，塑造我哋嘅靈性。我哋交託我哋以下時間，在主耶穌你嘅心中，在主你嘅手中，你帶領我哋，你與我哋同在。我哋同心禱告祈求，乃是奉靠耶穌基督嘅名。阿們，阿們。我發覺我今朝早好似講嘢呢，嗰個嚟呢就唔係好靈活但係唔緊要，一齊講，不要憂慮，主會幫助我。阿們。弟兄姊妹，請常常為你教會嘅牧師祈禱講道嘅時候呢，牧師唔好黐脷根，講清楚啲特別話語堂嘅弟兄姊妹就知啦我一上台講道嘅時候呢，弟兄姊妹有多少痛苦嘅，因為呢我啲話語呢好廣東音下嘅你有嚟過話語堂咁你知啦。但感謝主，一齊講有進步，有進步。弟兄姊妹，我諗你可能對剛才嘅經文呢我想問下先，有幾多個弟兄姊妹讀過嗰個經文㗎？正話我哋讀嘅呢，有唔少特別係34節啦，同你分享下。我過去上洗禮班嘅時候呢，咁洗禮班嘅老師就喺班上咧派書簽喎。咁佢派書簽嘅時候，佢就講呢：我祈禱咗，我唔知道你需要啲乜嘢，但我呢，今朝早禱告神啊，呢啲話語。邊個需要你就俾佢，咁嗰個書籤裏邊有好多經文嘅喎，每一隻書籤有一個經文。咁啱呢，我最記得就係遞俾我嘅嗰段經文呢，就係馬太福音6章34節。我一睇嘅時候，神嘅話語安慰我，佢講：所以不要為明天
憂慮。哇！我當下我真係好憂慮下，你知嘛？做基督徒都會有憂慮嘅，係咪？你問下你隔離，你有憂慮㗎嘛？有喎，好真實㗎。憂慮係好真實㗎，弟兄姊妹嗬。咁我哋個個都有憂慮啊，但係我諗神嘅話語今日早晨要幫助我哋，祝福我哋 ，Amen 嘛。今日早晨同你講道嘅主題叫活出無憂人生。嗱，感覺之下咧，呢一句説話好似好理想係嘛？咩叫無憂咧？無憂指嘅就係無憂無慮啦嘛，係嘛？哇！我哋睇落去好似喂牧師理想嚟嘅啫，但係做唔做到係另外一回事係嘛？你問下你隔離嗰個做唔做到㗎？我哋都唔係好敢講啊，係嘛？原因係咩呢？因為我哋都憂愁，我哋生活真係有憂愁，我哋真係會有煩惱，會有啲嘢令到我哋唔開心㗎。咁我哋點樣先至能夠做到無憂無慮呢？點樣先至基督徒能夠活出一個冇憂慮嘅人生呢？有人可能諗啦，喂，牧師，你知啦，生活艱難你知嘛？特別 MCO 過後之後咧，經濟又唔好啦，我又要揾錢啦。我諗我儲夠錢啊！你知唔知 MCO 嘅時期咧，最衝擊係咩呢？所有人諗住自己儲咗好多錢呢，但係 MCO 一嚟呢，就發現呢，原來錢唔夠用啊！一齊講錢唔夠用。我哋呢個月講道都講錢係嘛？係嘛？你講牧師發錢寒啊？唔係啊，牧師冇同你攞錢啊，牧師叫你憑信心㗎咋。嗱，我想講咩呢？我哋有陣時有人諗住呢，我哋要有好多好多錢啊，儲好多喺個銀行裏邊嘅時候呢，我哋就唔憂慮啦。我哋嘅公積金有幾多錢，銀行有幾多錢，我哋幾多歲退休嘅時候呢，我哋諗住我哋揾夠咗就唔需要憂慮。甚至有啲人諗住呢，啊，牧師，我憂慮可能係工作啦，成日換工啊，啲工都係，哎呀真係慘啊，又做工做到咁嘅情況，有份穩定嘅工作咁就好啦，同啲同事相處得好又好啦，同老細相處得好又好啦嚇，咁我哋梗係有啲嘅問題令我哋憂慮嘅，我哋總係認為嗰樣嘢環境好轉咗嘅時候呢，我哋咪冇憂慮咯。有啲人有兒女嘅呢，即係照顧細路哥呢，自己又好憂慮噶。咁啊講咩呢？牧師，我細路哥大咗，咪冇憂慮咯。咁佢大咗嘅時候，你會諗噶喎，佢結婚咗，我咪冇憂慮咯。佢結婚咗，你又會諗噶喎，佢嘅孫生性，我咪唔憂慮咯。咁啊，總言之有辦法俾你自己憂慮嘅係嘛？啊嗱，今日呢個主題同你講無憂嘅人生。嗱，我先要問一個問題。弟兄姊妹，我哋呢度有幾多個人有參加過基督教喪禮嘅？舉手。喺廣東堂好多人啊，我哋個個都有出席過弟兄姊妹嘅喪禮，我哋朋友嘅追思禮拜哦。嗱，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呢4個字，梗會出現嘅，叫做安息主懷，有嘛？咁啊，你可能送花嘅時候，你都會寫嘅喎，喺個花籃嗰度寫安息主懷，或者係有啲追思禮拜嘅禮堂裏邊咧掛住4個字安息主懷。咁我哋對安息主懷嘅意思係明白係咩呢？死咗，係嘛？當有人同你講佢安息主懷啦，咁你馬上諗到啲咩啊？佢返咗天家啦，去息下地上嘅勞苦，返到主嘅懷中啦。嗱，我哋好快脆對安息主懷呢句説話，我哋嘅明白就係呢個人已經離開咗。其實安息係咪咁嘅意思呢？安息到底係咪就真係同你講佢死咗呢？你留意喎，弟兄姊妹，聖經裏邊耶穌講過呢句説話嘅喎。馬太福音第11章28節又係金句嚟嘅。耶穌話：凡勞苦擔重擔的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我哋都有弟兄姊妹識背喎。但你留意呢句經文，耶穌唔係咁講嘅喎。凡勞苦擔重擔嘅人都可以到我呢度嚟，我就使你瓜老襯。你明嘛？耶穌講呢段經文嘅時候講緊安息喎，佢唔係講死咗喎。所以我哋從聖經嘅經文裏邊，我哋能夠發現，原來一個人在主裏邊嘅安息，唔係等到你真係嗰個時候安息主懷嘅時候先至叫安息嘅。一齊講唔係。所以我哋從聖經我哋明白，你唔需要等到揾到好多錢，等到你情況改變嘅時候，先至話我能夠享受安息。唔係，原來你活着嘅時候喺耶穌入邊就能夠得到安息。安息指嘅係乜嘢呢？平安同埋休息。安息指嘅係平安同休息。講嘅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冇
憂慮嘅狀態。你喺耶穌嘅裏邊，你平安，你休息嘛？安息講嘅就係一種冇憂慮嘅狀態。嗱，我哋讀呢段經文嘅時候，今日從呢個經文裏邊，我要同你分享嘅就係耶穌教導咗我哋兩樣嘢。我哋點樣去活出一個冇憂慮嘅人生呢？第一樣叫做不要服侍財富。馬太福音第6章24節講俾我哋聽，一個人不能服侍兩個主，他不是厭惡這個喜愛那個，就是忠於這個輕視那個。你們不能服侍神，又服侍財富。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喺世上，我哋勞碌揾錢嘅時候呢，工作係冇問題㗎，弟兄姊妹，唔好搞錯啊！我叫你唔好服侍財富，唔係叫你唔好工作啊！做基督徒要勤力工作㗎，你知嘛？聖經裏邊創世紀裏邊講俾我哋聽，當上帝創造萬物嘅時候，上帝吩咐亞當夏娃乜嘢啊？將世界交俾佢哋，而佢哋要治理世界。治理世界指嘅係乜嘢呢？開工啊，有嘢做啊！佢哋喺呢個世界裏邊，佢哋要治理好呢個世界，佢哋就要工作。所以上帝做咗人嘅時候係要人去工作。嗰陣時嘅亞當同埋夏娃係要耕田噶，佢哋要有農值照顧上帝所創造嘅一切。所以弟兄姊妹，我想同你講，今日你嘅工作只要係正當嘅職業，一齊講正當嘅職業。所以咩呢？唔正當嘅你唔好做啊！你聽咗之後，你留心聽，弟兄姊妹。如果你嘅職業唔正當，祈禱放棄咗你嘅工作去啊！上帝會透過我哋基督徒嘅工作、正當嘅行業，使用我哋去治理呢個世界、轉化呢個世界、祝福呢個世界。所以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做基督徒，我哋唔係單單響教堂嘅四埲牆裏邊。基督徒聚會完咗之後，我哋要進入呢個社會，喺呢個世界帶嚟影響力，影響今日嘅社會，影響今日嘅世界。今日你話我哋成日都會埋怨呢個世界唔好啦，呢樣嘢唔好啦，係嘛？特別睇新聞嘅時候，我哋又埋怨呢樣嘢，埋怨嗰樣嘢啦。弟兄姊妹，原來上帝俾咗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使命，治理世界，好好嘅工作。同你隔離嘅講，好好嘅做工。當你去殷勤工作嘅時候，其實你同上帝喺度配搭緊。喺你個行業嘅裏邊，你忠心，你為神而去做嘅時候，你認真去工作嘅時候，你發覺你嘅行業因為你被祝福㗎喎。無論乜嘢行業，我想講嘅係無論乜嘢行業，只要正當嘅行業。你有冇諗過一個清潔工人，上帝都可以用去祝福個環境㗎喎？有可能有啲人話清潔工人都有咩做啊？咪執垃圾咗咯？唔係㗎，一個殷勤愛主嘅基督徒，去勤力嘅去清潔嘅話時候，你會唔會發覺成間公司都俾佢打理得好企理㗎，打理得好乾淨㗎，佢做得好開心㗎。咁啊啲同事又好開心㗎，因為呢個我哋叫格格啊，特別乾淨啊，整到呢個地方特別企理啊，祝福咗其他嘅同事，其他同事做工嘅時候佢都精神啲啊。原來上帝可以透過我哋喺唔同嘅行業嘅裏邊去使用我哋，成為世界嘅祝福。所以我哋弟兄姊妹，好好嘅工作。今日我哋無論喺職場、喺公司、喺同事之間、喺會議裏邊、喺商業嘅裏邊、喺筆室、喺超級市場、喺學校，上帝都能夠用你成為祝福。所以我哋喺我哋嘅崗位上邊，我哋一定要記得，我哋嘅工作係要嚟服侍上帝、榮耀上帝㗎。所以你唔好睇小你嘅工作，你唔好睇小你嘅工作，冇咩意義啦嚇！全部入教會做全職同工，唔係咁，唔係呢一回事嘅，弟兄姊妹。你喺聖經裏邊講到，我哋要入世界做光做鹽，係咁嘅意思啊！喺社會嘅裏邊，你睇到呢個社會有問題，你先改變。你開始改變嘅時候，你就會發覺你公司又改變。你公司因着你成為祝福，改變咗個公司嘅文化，逐漸你嘅公司咪可以影響社會咯，帶啲福利俾社會咯。咁呢個就係點解上帝要我哋基督徒治理呢個世界啦。嗱，弟兄姊妹喺度，我想講嘅就係我哋要殷勤嘅工作，用工作去榮耀神，但係記得不要服侍財富。唔好讓財富做你嘅主人。如果你明知你行業有問題，但係你偏偏為咗賺錢
而唔肯放棄你嘅行業，其實就好似上一次我講到一樣，你可能喺度服侍緊馬門。馬門就係財利嘅意思。你服侍緊佢，你將佢已經當作係你嘅主人，嚟到服侍佢，佢在你之上，佢在控制你。其實金錢唔應該係我哋嘅主人，所以弟兄姊妹唔好為錢而活，為錢而生，唔好成為金錢嘅僕人。金錢唔會令你越嚟越滿足㗎，金錢只會令你越嚟越憂愁，佢會令到服侍佢嘅人越嚟越想要佢，越要佢你就越要更多。但係你會發覺，你侍奉金錢，你擁有越嚟越多嘅時候，佢並唔會令你越嚟越富足，佢只會令你嘅心靈越嚟越貧乏，最後你就窮到剩翻錢。聽得明嘅弟兄姊妹？上一次講到同你哋講咗呢一句説話，一個好出名嘅牧師寫嘅一卷書，窮到剩翻錢。我哋唔好窮到剩翻錢啊！我哋人總係認為需要擁有好多嘢，我哋生命先至唔需要憂愁。唔係㗎。上一次講到嘅時候，講到馬太福音第6章嘅上文嗰段嘅經文，我同弟兄姊妹講，天上嘅財寶係短暫㗎，而地上嘅財寶係短暫㗎，天上嘅財寶先至有永恆嘅價值。我哋基督徒喺呢個世上，應當要追求嘅係榮神益人嘅生命。我哋唔好以錢財作為人生嘅標杆。當你以上帝作為你生命嘅主人，你去服侍神嘅時候，神能夠用財富嚟祝福你，神甚至能夠使金錢、使財富成為你嘅工具。你唔需要做金錢嘅奴隸㗎。你以上帝為你生命嘅主，神能夠用呢一啲祝福你，神能夠用呢一啲嘅財富成為你生命嘅工具。所以喺24節裏邊，耶穌話：一個人不能服侍兩個主人，他不是厭惡這個喜愛那個，就是忠於這個輕視那個。你們不能服侍神又服侍財富。耶穌喺呢度同我哋講乜嘢呢？耶穌話俾我哋基督徒聽，我哋一個人唔能夠將我哋自己唯一嘅一個心分裂分開嘅。我哋唔能夠一心二用，我哋唔能夠一方面去追求物質財富，另一方面又試圖全心嘅服侍神，想喺神嗰度得到祝福。你知道有陣時我哋做基督徒，我哋會有咁嘅情況嘅。我又要追世界嘅嘢，但係同時間我知道上帝會祝福我，我又擰轉面，又響上帝嗰度參與一份，咁啊想從上帝嗰度得到祝福。我哋諗住魚與熊掌，兩者想兼得。但係原來喺聖經裏邊，耶穌基督唔係咁講嘅。耶穌話一個人不能服侍兩個主人。親愛弟兄姊妹，耶穌講得好清楚，一個人不能服侍兩個主人。我哋叫耶穌做主啊主啊主啊，你諗住嗰個主係咩主啊？唔係煮菜嗰個主啊，你知冇？係主人嘅主，英文嘅翻譯叫 master。我哋跟從佢，我哋服侍佢，我哋聽從佢，所以我哋稱佢為主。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只能夠選擇一個主。邊個先至係我哋生命真正嘅主宰？喺我哋嘅生活裏邊，神同埋財富兩者不能夠兼得，因為當你真正看中揀定咗一個作你主嘅時候，你會看中一個輕視一個，你會對一個忠心，而另外一個你會忽略去。如果我哋將財富放在我哋生命嘅第一位，我哋會輕視上帝，最後我哋會失去上帝嘅祝福，我哋會失去同上帝之間親密嘅關係，我哋會失去平安，我哋會失去喜樂，我哋會失去對我哋生命嘅熱情，失去對人嘅愛心，失去起初嘅勇氣，失去夢想，失去你自己，最後你失去喺耶穌裏邊嘅安息。弟兄姊妹，你知唔知道喺聖經嘅裏邊記載咗耶穌基督佢啱啱出道侍奉嘅時候，佢喺曠野禁食40日，撒旦嚟試探耶穌啊？記唔記得呢個聖經嘅記載啊？當撒旦嚟到試探耶穌嘅時候，撒旦攞世界嘅萬國同萬國嘅榮耀嚟到彰顯喺耶穌基督嘅面前，呢一啲嘅財富、權力、世界所追求嘅嘢，佢擺在耶穌嘅面前，佢同耶穌講嘅呢一番說話：只要你俯伏敬拜我，我就將呢一切都俾你。
你知唔知撒旦會利用世界上嘅榮耀同埋價值，讓人嚟到敬拜佢嘅？撒旦嘅工作就係要人離開真神，佢會讓你先擁有同埋享受呢一切物質帶俾你嗰種興奮、嗰種佔有慾，但係逐步佢會用呢一啲嚟改變你嘅心，然後影響你離開上帝。係耶穌好嘢啊！喺呢段經文裏邊記載咗耶穌基督係點樣回應嘅呢？耶穌基督講咗呢一番嘅說話，耶穌話：撒旦退去吧。然後耶穌同佢講啊，經常記着說，耶穌講說話係有聖經根據嘅。所以耶穌講嘢嘅時候，佢講完之後，佢有聖經嘅支持。佢話經常記着說，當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耶穌基督好清楚知道一樣嘢。今日我哋所有人，我哋無論承認咗我哋生命當中邊個係我哋嘅主人，我哋就會服侍佢噶。響羅馬書第6章16節講俾我哋聽，豈不曉得你們獻上自己作奴僕，順從誰就作誰的奴僕嗎？我哋今日有陣時，我哋有啲時候，我哋甚至諗住，哎呀，我又唔侍奉神，又唔侍奉財富，我係按着我自己嘅方式生活嘅。其實嗰種咪叫做侍奉緊自己咯。你聖經裏邊講，你侍奉緊你自己嘅肚腹，你隨心所欲，你自己想點就點。聖經講俾我哋聽好清楚，我哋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人，因為當你選擇服侍邊個，你會用大量嘅時間、大量嘅精神投資喺嗰度。你如果選擇服侍財富，你就會投入大量嘅時間同精神俾財富去追求佢。今日我哋知道弟兄姊妹，金錢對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對我哋嘅生活係好重要嘅。但係佢唔能夠做嘅事情，往往比佢能夠做嘅事更加重要。金錢可以幫我哋買到好好嘅治療，但係金錢買唔到健康㗎。金錢可以買到好多嘅美食，但係金錢買唔到你嘅胃口。金錢可以買到好優質嘅好床，哇！你諗住翻屋企瞓個好覺，但係金錢買唔到睡眠。今日有人攞錢做咩呢？娶老婆。有人攞錢娶一個好，我要娶啲好靚嘅老婆。娶到冇？娶到嘅。有錢有句說話叫做華人講嘅，有錢使得鬼推磨啊嘛，咩都做到。人哋攞錢去娶一個靚老婆，但係你知唔知？你娶到個老婆翻嚟，你買唔到愛情。甚至今日錢可以讓教會建築成為一間壯觀宏大嘅教堂，係嘛？好多人入嚟，500人、1000人、2000人，我哋唔知道。但教會要建築都要錢，係嘛？所以教堂，我哋教會而家做建堂基金。但我想講咩呢？錢就算可以幫助一間嘅教會建築成為一間好宏大、好多人入嚟聚會嘅地方都好，但係錢買唔到敬虔嘅基督徒。錢買唔到願意捨己愛人嘅基督徒，錢買唔到願意順服效法耶穌基督嘅基督徒，錢做唔到呢一樣嘢。錢可以吸引好多人喺教堂做好多嘅活動，吸引好多人嚟，但佢買唔到真正嘅門徒。錢做唔到呢一樣嘢。上帝要跟從佢嘅人全然嘅委身。咩叫全然嘅委身啊？弟兄姊妹，上帝對我哋嘅要求其實係咁嘅，好似婚姻嘅關係，兩夫婦啊，你同佢宣誓誓約嘅時候，叫全然委身嘅，你知嘛？你要委身俾你嘅另外一半，你另外一半委身俾你，呢個叫婚姻，你知嘛？唔係結咗婚之後，大家喺埋一齊耐咗嘅時候先講，咦，你咁樣嘅咩？所以有啲未信主嘅人講因相識而離婚咯，因認識而離婚咯。唔啱聖經嘅弟兄姊妹，你哋仲記唔記得喺教堂行禮嘅時候，婚姻誓約係點講㗎？我唔知我哋教會有幾多弟兄姊妹參加過基督徒嘅婚禮啊？佢嘅誓約係咁嘅，好似電視劇咁嘅，好似 TVB 嘅電影裏邊講嘅台詞差唔多嘅。喺上帝面前，我將我嘅承諾俾你，無論係順境逆境、富裕貧窮、健康或疾病、快樂或憂愁，我將永遠喺你嘅身邊。我將毫不保留嘅愛你、尊敬你、保護你、安慰你、支持你。
佢講緊啲咩呢？唔係婚姻台詞行上去，牧師叫我噏乜我咪噏乜咯，唔係啊，係一個承諾，係一個宣誓。今日當你願意去全心去跟從上帝嘅時候，上帝要求嘅係我哋全然委身，唔係叫你花 fit 花心。你花心諗住一腳踏兩船，最後你就沉船，兩頭你都唔到岸。我哋做基督徒唔能夠只係選擇做一個參與嘅基督徒。我哋有啲時候我哋諗住我哋禮拜日做禮拜日嘅基督徒嚟下教堂，但係我從聖經嘅裏邊從來睇唔見上帝對基督徒嘅要求係只要我哋嚟參與嘅啫。上帝唔係要我哋參與，上帝要嘅係全然嘅委身。你知唔知參與同埋全然委身有咩唔同啊？我喺一個講座裏邊咧就學到呢樣嘢，我覺得非常之有趣，攞嚟做呢個例子嚟同你哋分享。今日幾多個人食咗早餐未啊？你哋食咗早餐未啊？希望你食咗啦嚇，唔會催牧師講道講快啲啊！我哋去食早餐嗱，好似呢份早餐裏邊咁有雞蛋啊嘛，然後有 bacon。你諗下呢兩隻動物都參與喺呢一份早餐裏邊，你諗下裏邊有咩動物？有隻豬啦，咁啊有隻雞啦，係嘛？雞蛋啊嘛 ，bacon 啊嘛。嗱，雞係參與嘅啫，點參與咧？佢撥兩粒雞蛋出嚟，攞去煎咗佢咪得咯？咩叫全然委身咧？隻豬就全然委身啦。你聽唔聽得明啊，弟兄姊妹？喺個早餐嘅裏邊，隻雞係貢獻兩粒蛋，嗰隻豬係將自己擺上，呢個叫做全然嘅委身。咩叫全然委身呢？你今日可能覺得好難喎，喂，牧師，變燒豬唔係變燒豬，大家講唔係變燒豬，叫你將自己嘅心完全俾神啫。當你自己完全俾神嘅時候，你係同上帝講：我信靠你。你明嘛？我信靠你。所以耶穌話俾我哋聽，唔好服侍財富嘅時候，耶穌係咁講噶。一個人不能服侍兩個主人，他不是厭惡這個喜愛那個，就是忠於這個輕視那個。你們不能服侍神又服侍財富。25節佢話，所以我哋讀聖經，如果讀到呢啲連接詞，你要留意喎。所以即係你要讀翻上文，佢講咩啊？佢話，所以我告訴你們，不要為生命憂慮，吃什麼，喝什麼，也不要為身體憂慮，穿什麼。難道生命不比食物重要，身體不比衣服重要嗎？你知唔知我哋今日基督徒讀呢段經文嘅時候，我哋好快諗嘅係咩呢？我哋今日嘅人憂慮啲咩呢？係咯，牧師，我都憂慮嘅，食咩啊，着咩啊，飲咩啊，係嘛？但係今日嘅人憂慮嘅同以前嘅人，同聖經時代嘅人係唔同嘅。2000年前嘅聖經時代嘅人係唔同嘅。我哋今日憂慮啲咩呢？陣間我哋散會之後咧，我哋揾教會嘅弟兄姊妹一齊，你陣間食咩啊？中餐、法國餐、意大利餐，乜餐啊？即係我哋係咁嘅，你知嘛？我哋憂慮嘅就係，喂，嗰個香港餐好似唔係咁好食喎，去嗰度食日本餐啦。我哋憂慮呢啲嘅喎，跟住最後係咩咧？哎呀，好憂慮啊，食咩都煩。然後我哋又憂慮又飲咩啊？今日喂，陣間飲咩啊？今日你出去咧，咩餸肴都有噶嘛嚇？有茶記啦，有沙巴啦，有 coffee bean 啦，好多嘅喎，你一大堆喺嗰度排隊俾你嘅喎。哇！我哋今日憂愁係憂愁呢啲嘅，再唔係你一打開個衫櫃之後咧，五顏六色嘅憂愁啦。着咩咧？聖經時代唔係憂愁呢啲㗎。耶穌講緊嘅憂慮唔係憂慮呢啲啊，着乜嘢啊，穿乜嘢牌子啊，食乜嘢牌子啊。聖經唔係講緊呢啲嘅。我哋要明白喺聖經嘅時代裏邊，佢哋連三餐都可能係一個問題。聖經時代嘅人可能佢哋嘅衣服只有一套兩套，唔係好似我哋今日咁噶。所以點解你讀聖經嘅時候，你發現耶穌基督被釘在十字架上邊嘅時候，嗰班兵丁點解要掹咗耶穌件衫，然後我哋要抽籤件衫俾邊個？喺嗰個時代嘅裏邊，佢哋喺啲物質嘅生活裏邊，耶穌想講緊嘅唔係乜嘢牌子，耶穌講緊嘅係佢哋生活上基本嘅需要。
喂，你今日一聽呢樣嘢，會係牧師基本需要喎，嗰啲好需要嘛。但係喺呢種基本需要嘅裏邊，耶穌係話俾你聽噶，唔需要憂愁，唔需要去憂愁。所以喺經文嘅裏邊第26節，耶穌基督講啊：你們看天空的飛鳥，他們不播種，不收割，也不把食物收進糧倉，你們的天父尚且養活他們，難道你們不比他們貴重嗎？耶穌基督講下道，佢唔係喺教堂講道啊，佢喺外出曠野就講道，喺山上就講道，喺河邊佢就講道。大自然有一隻雀飛過嘅時候，耶穌講睇，唔係睇咩？你知冇？小心！今日我哋有雀飛過，我哋小心噶嘛？唔係，耶穌講嘅就係同啲門徒講，同啲相信佢跟從佢嘅人講，留意下，一隻飛鳥飛過，佢唔收割、唔種，甚至唔會將食物收在糧倉，但係神都可以養活佢，神可以養活佢。弟兄姊妹，我哋朝朝早都讀《使徒信經》，我唔知有幾多個未攞過呢張卡啊！如果你冇攞過呢張《使徒信經》呢，咁你散會嘅時候呢，喺我哋嗰個擠書架嗰度呢，你可以自由攞㗎，可以攞翻去書籤嚟嘅《使徒信經》。我哋其實每一次背《使徒信經》嘅時候，我哋明唔明入邊講咩呢？呢個係信仰嘅宣認嚟嘅。第一句我哋話：我信上帝全能的父。接唔接到落去啊？創造天地的主。其實我哋讀緊嘅第一句宣讀嘅就係講咩呢？咩叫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嘅主呢？嗱，你可以想象下初期教會，佢哋唔係全部都係敬拜耶和華嘅民族。喺羅馬嘅時代係參雜咗好多神明嘅，即係好似今日嘅馬來西亞，你明嘛？馬來西亞我哋好多唔同嘅宗教信仰，好多唔同嘅神明嘅。個個講啊，呢個又信咩啦？呢個信關帝，嗰個信觀音，呢個信孫悟空、72變咁。咁你行出嚟啊！你做基督徒，你講咩啊？我信上帝。我哋一齊練習下。我信上帝。呢個係信仰宣認嚟㗎。然後你上帝係邊位上帝呢？第二句就講全能的父。咩叫全能嘅父啊？我哋嘅神無所不在，無處不在，無所不曉，無所不能。我哋嘅神冇任何嘅嘢係佢做唔到噶，佢所有嘅事情佢都能夠做到。所以呢句經文呢一句嘅說話係咁講啊，全能的父。第三句弟兄姊妹留意，我哋嘅神係創造天地嘅主。我哋嘅神係創造呢個世界，創造呢個萬物，創造地上所有嘅嘢，創造你，創造我嘅一位神。所以你翻到嚟，你明白點解耶穌同嗰啲跟從佢嘅門徒講：你哋睇下天上嘅飛鳥，佢不種不收，但係天父養活咗佢。我哋曉唔曉咁樣睇下大自然啊？你睇下大自然，你會發現大自然好平靜喎。咁你心境好唔開心，但係大自然好平靜。喺個平靜嘅裏邊，你發現上帝仍然喺度眷顧世界，上帝仍然眷顧世界，上帝冇離開我哋噶，上帝眷顧我哋噶。同你隔籬講，上帝眷顧你噶，講俾你聽，上帝眷顧你噶。我哋今日對住我哋嘅生活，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諗住我哋要積蓄好多，我哋要揾好多，我哋要得到好多嘅保障。但係親愛嘅弟兄姊妹，我想話俾你聽，我哋需要嘅唔係保障。我哋需要嘅係安息。你因為喺生命嘅裏邊，你想揾好多保障，保障你嘅未來，保障你嘅將來點樣樣嘅時候，但係你發覺其實你心裏邊已經唔平靜，從來都冇好好休息過。唯有耶穌知道我哋真正需要嘅係乜嘢。耶穌知道我哋真正需要嘅並唔係保障，係安息。我哋一齊嚟到睇第二點。活出無憂嘅人生。第二點，我哋一齊講，不要憂慮。弟兄姊妹，你知唔知道憂慮嘅情感呢種嘅情緒係我哋喜怒哀樂裏邊嘅情感之一嚟㗎，係嘛？所以我哋人要憂慮係正常嘅喎。我哋一齊講正常㗎。所以你聽完呢場道之後，你唔好諗住憂慮係唔正常啊！憂慮係正常嘅，你會憂慮係正常嘅。但係我想講嘅係咩呢？
有憂慮嘅感受雖然正常，但係呢種感受係完全唔需要嘅，佢唔需要嘅。我哋人經常會憂慮未來嘅日子點，我哋憂慮一啲我哋冇辦法控制嘅事情。但係你知唔知道呢種憂慮嘅情緒唔會幫助你改變任何嘅結果？佢冇做嘢㗎，佢俾嘢你做咋。記得啊，憂慮唔會幫你做咩㗎，佢俾嘢你做咋。你憂慮只會令你越嚟越疲倦。有句説話講：越憂就越愁，越諗就越煩。所以同你隔離個講，不要憂慮。弟兄姊妹，你試諗下，你憂慮你嘅生活，憂慮唔會令你嘅生活變好。你憂慮你每個月嚟嘅帳單，憂慮唔會幫你埋單㗎，係嘛？你試下喺嗰度憂慮睇下，你呢個月唔還錢，你下個月再唔還錢，你嘅車唔見咗。俾人偷咗，唔係俾人偷咗，俾人拖咗啫。憂慮唔會幫你處理啲問題嘅，弟兄姊妹。你憂慮你兒女嘅未來點樣樣？我想講，憂慮唔會幫助你嘅兒女變得更好，憂慮唔會做到呢啲嘢噶。你憂慮你嘅人際關係，但係憂慮唔會幫助你去修補嗰個破碎咗嘅關係。憂慮從來都唔會做嘢。你憂慮你嘅身體健康，憂慮唔會令你更加健康噶。憂慮只會增加你疾病惡化。你去諗佢唔會幫助你做到啲乜嘢嘅。你好似好需要佢啊，所以我哋憂慮啊。憂慮嘅情感似咩呢？我哋人嘅身體脂肪，有脂肪正常嗎？正常。我哋身體裏邊有健康嘅脂肪對我哋身體有用，但係你知唔知唔好嘅脂肪對你一啲用途都冇？你可以避免佢嘅，佢甚至會對你嘅身體造成負擔。憂慮嘅情感一樣噶，佢會存在，但係佢冇用噶，佢冇意義噶。憂慮對我哋一啲益處都冇啊！佢好似咩呢？你去公園玩千秋，有玩過千秋嘛？今日好多人玩千秋，玩手機噶啦。我今日認識一啲弟兄姊妹呢，我問有做運動冇啊？有啊，我踢波啊。跟住呢，後來我先知佢點踢呢？佢唔係出去公園踢波，你知冇？佢攞起手機嚟踢波啊！咁都得嘅你？我同我朋友一齊踢㗎，我朋友喺佢屋企踢，我喺我屋企踢㗎嘛。嗱，如果你玩過千秋，你知啊。我想解釋係咩呢？憂慮係咩呢？好似你玩千秋，坐住個千秋啊，你揈下揈下揈下，咪好唔得閒嘅。哇，揈高啲！但係最後呢，其實你咩都冇做到喎。你冇去咗邊度，冇行過去邊度，你就喺原地玩千秋，蕩下蕩下。憂慮係咁嘅，你知嘛？你企住嗰度，你好憂愁，你一直諗住你嘅煩惱，處理唔到嘅問題，聽日點樣樣，將來點樣樣，你喺度諗住呢啲事情嘅時候，但係佢從來都冇做嘢嘅。處理憂慮有一個方法嘅，即刻做嘢。你唔係喺嗰度諗，你知冇？你起身，你去做，解決咗佢。憂慮一啲用途都冇，佢幫唔上我哋嘅生命做啲咩？所以耶穌係咁話俾我哋聽噶。27節耶穌基督講呢句說話，耶穌話：你們當中誰能夠用憂慮使自己的壽命延長一刻呢？你諗真啲，弟兄姊妹，你再憂慮，你冇辦法延長你自己嘅壽命。耶穌基督俾咗我哋一個好真實、好切切、好貼切嘅問題。你憂憂愁愁，你會唔會長命啲啊？唔會嘅，所以聖經喺傳道書裏邊第3章講俾我哋聽，凡事都有停期，天下萬物都有定時，生有時，死也有時。你熟悉呢個經文，你明白噶。有啲嘢你憂慮幾多都好，你係改變唔到件事噶。我舉一個例子啦，如果上帝允許一個人頭髮髮線向上移啊，即係你明白點解會髮線向上移啦嚇？開始啦，頭髮咪髮線向上移咯嗬。你其實憂慮幾多都好，你會發現你頭髮唔會生出嚟嘅喎，除非你搽生髮水嘅啫。但係你會發覺你越憂愁，佢就可能越甩越多，你知嘛？所以咧，我教會有個弟兄咧就同我講笑咧，佢話：牧師，我決定咗㗎啦，
如果我甩呢，我就戴假髮。咁佢問我牧師，你有冇同我一齊戴假髮啊？即係你知唔知咧？近排咧，中國就好興咧戴假髮咁啊，呢度剪咗空嘅咧，咁啊個假髮開下開下咁樣咯。跟住我就同佢講笑咯。咁即係咩咧？即係我哋覺得熱嘅時候開去透下風，冚翻去咁樣啦。咁我就同佢講咧，我唔想加入你戴假髮，因為我想加入阿 Jack 噶嘛。你識阿 Jack 噶嘛？你會笑啦嚇。嗱，你知唔知我想講嘅係咩咧？其實有啲嘢如果上帝唔允許發生，佢唔會發生噶。喺你嘅生命裏邊，上帝唔俾佢發生，佢係唔會發生噶。如果上帝俾佢發生，你更加要依靠神。你要喺你生命嘅裏邊去問神，點解呢樣嘢發生？你要我喺邊方面成長啊？神啊，你要我經歷啲乜嘢？你俾我能力。我哋基督徒應該係咁噶。憂慮唔會幫我哋做任何嘅事情，憂慮只會令你越嚟越焦慮。你會煩躁不安，你會恐懼，甚至你有憂慮嘅時候，你會呼吸困難。你知唔知你有憂慮嘅時候，你會好艱難呼吸噶，呼吸唔到噶，甚至你冇辦法平靜落嚟，你專注唔到，你 focus 唔到，你冇辦法 focus 去做一啲嘅事情，最後憂慮惡化變成咩呢？焦慮症、憂鬱症、慢性疲勞、失眠，甚至嚴重嘅會社交退縮。弟兄姊妹，你知唔知咩叫社交退縮啊？你唔想再接觸人啊？你邊個人都唔想見，你匿起嚟啊！憂慮帶俾你嘅嘢冇一樣好噶，所以我哋一齊講不要憂慮。耶穌教導我哋28節，佢話睇清楚田野嘅百合花怎樣生長，他們不勞動也不紡織，但我告訴你們，就算所羅門最榮耀時所穿戴嘅，也比不上這些花中嘅一朵。耶穌又用一朵嘅百合花講俾啲百姓聽，你睇下幾靚，上帝創造噶，一齊講我好靚，因為我哋係神創造嘅，amen。上帝睇嘅嘢同我哋睇嘅嘢唔同嘅，你知冇？你諗住你着咩牌子上去先叫靚？唔係噶，我哋一齊講我好靚。上帝睇我哋唔係因為你做過啲乜嘢，你身上穿戴啲乜嘢你叫靚。上帝睇你，你就係美麗嘅，amen。上帝講你睇下個百合花，同所羅門時代，你知唔知邊個係所羅門啊？唔知啊，翻去睇舊約聖經啊，弟兄姊妹。簡單解釋，所羅門係喺舊約時期最富有、勢力最強大、最多兵馬嘅皇帝，即係你可以想象下今日世界最有錢嘅人咯。上帝耶穌講咩呢？你睇下呢個有錢佬着嘅不如這花一朵。耶穌想話俾我哋聽嘅就係，你已經係上帝眼中裏邊最寶貴嘅，唔需要有任何嘅裝飾品。唔需要去憂慮嗰啲嘢噶，耶穌要我哋知道嘅就係你在神嘅眼中係寶貴噶，神去眷顧你。耶穌讓我哋去思考一個問題：到底乜嘢先至係生命裏邊重要嘅？你憂慮嘅事情比你嘅生命重要嗎？你憂慮嘅事比你嘅靈魂重要嗎？我哋好多時候就喺度憂慮未發生嘅嘢、聽日嘅嘢、將來嘅嘢。我哋好快就諗咗好多可能發生嘅可能性，你明嗎？可能發生咁啊，可能會咁啊，可能會咁，但係其實佢未發生嘅。弟兄姊妹，如果你近排有聽988講過呢個不要憂慮，特別我喺準備呢個講道嘅時候，做咩佢又講不要憂慮喎？咁啱嘅，佢講咩呢？我哋人好中意憂慮啲咩呢？2個鐘頭之後會發生嘅嘢，或者8公里以外嘅嘢，好快㗎。其實你都未到，2個鐘頭都未到。而家5分鐘都未到，我哋已經憂慮緊2個鐘頭之後發生咩事噶。再唔係就憂慮喺8公里以外咁遠距離嘅嘢，我哋喺度憂愁緊。其實點知我哋唔使憂愁噶。耶穌話俾我哋聽，不要為明天憂慮，讓明天自己憂慮吧。今日嘅難處已經夠啦。耶穌要我哋學習活喺當下，活喺當下。我哋嘅生命係日結噶，唔係月結噶，你知唔知聽到明我講咩嘛？生命係日日埋單噶，佢唔會等1個月之後俾張單你噶。所以弟兄姊妹，愛惜你自己嘅生命，
珍惜你自己而家所擁有嘅一切，為你所擁有嘅向神感恩。我哋好多時候我哋睇住我哋自己冇噶，我哋睇住我哋自己得唔到噶，憂愁係咁嚟嘅，因為你期望你想嗰樣嘢，但係嗰樣嘢冇發生。但弟兄姊妹唔好憂慮。保羅喺腓立比書第4章6到7節講俾我哋聽：你們不要為任何事憂慮，而要凡事借着禱告祈求，連同謝恩，讓神知道你們的請求。這樣神那超乎任何人所能理解嘅平安，就會在基督耶穌裏守護你們嘅心思意念。所以弟兄姊妹，喺你人生嘅裏邊，你無論遇到咩事，聖經講啊，凡事都可以嚟到耶穌嘅面前，無論係大事係小事。你唔好認為耶穌唔聽噶啦，耶穌唔得閒噶啦，耶穌唔會嘅。耶穌愛我哋，佢在乎我哋，我哋生命裏邊凡事佢都願意聽，佢都願意幫助我哋，因為佢眷顧我哋。好多時候，上帝雖然冇應許我哋天色長藍，上帝冇應許我哋人生冇困難，上帝冇應許呢啲，上帝甚至冇應許話你一生嘅裏邊冇疾病。我哋可能會病噶，突然間唔知噶。有陣時我哋可能會病嘅時候，我哋成日祈禱啊，搵好多人一齊祈禱啊，禁食祈禱又成啊，我哋要上帝醫治我哋，醫治我哋，醫治我哋，醫治我哋。但係你有冇諗過，如果當有一日神醫嘅呢？另外弟兄姊妹，我幫助你去明白呢樣嘢。如果上帝下下都醫我哋呢，曾經有個牧師講道係咁講嘅，你嘅教會咪全部都係馬土撒拉咯？你知唔知邊個係馬土撒拉啊？唔知啊？聖經裏邊最長命嗰個900幾歲啊，個個都醫嘅死唔去嘅，冇人返天家嘅。咁你教會咪個個都900幾歲咯？900幾歲嘅教會幾恐怖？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噶？有陣時我哋翻到神嘅面前，我哋好貼實，我哋會問一個問題：我哋憂慮嘅嘢係咪真係實際噶？到底我哋係主定係耶穌基督係主？耶穌基督雖然冇應許攞開一切嘅困難，但係耶穌應許一樣嘢，佢會俾你超越人所能夠理解嘅平安。呢個就係安息。佢能夠讓你喺困難、喺問題挑戰嘅面前，你仍然有嗰份無憂無慮嘅安息。耶穌可以俾你噶，所以耶穌講俾我哋聽，不要憂慮。彼得話：你們要把一切憂慮揭給神，因為他顧念你們。好多時候我哋唔能夠做呢樣嘢，點樣交俾神啫？神幫到我冇？神做到咩？好多時候唔係神做唔到，你知冇？神只係冇按你嘅方式去做啫。我哋期待嘅係神照我嘅方法去做。親愛嘅弟兄姊妹，我哋翻神嘅面前，我哋再問，到底我哋嘅主係我哋嘅主，定係我哋係佢嘅主人？求主幫助我哋。我哋好多時候，弟兄姊妹，我哋憂慮唔係因為我哋缺乏，我哋憂慮係因為我哋冇信心。我哋對我哋嘅人生，對我哋嘅生活，我哋憂慮唔係因為我哋唔夠啊，係因為我哋冇信心。我哋要活出無憂嘅人生，秘訣就係你每一日都倚靠、信靠你嘅神。每一日啊，弟兄姊妹，你一早起身為你有嘅嘢感謝神，你嘅生命會改變嘅，你嘅生命會唔一樣。你每一日都倚靠佢，每一日哦，唔係星期日啊，弟兄姊妹，你每日都倚靠佢，常常嘅感恩，唔好睇你不足嘅地方，而要睇你擁有嘅嘢，你就會發覺原來冇憂慮嘅生活係咁好噶。我請敬拜團上嚟帶領我哋一齊唱呢首嘅歌。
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對自己嘅生活，我哋憂慮，甚至我哋教堂有一個10年計劃，我哋講我哋籌錢，教會未來要建堂，可能都有憂慮，甚至有人問我：呢牧師得唔得㗎？得唔得？我相信我唔得，但係我神得 ，Amen。我相信就算喺我嘅手做唔到，有另外一個人嚟做 ，Amen。所以弟兄姊妹，唔係信靠你自己噶，係信靠神。我真係講信靠神。所以呢個時候，我請大家一齊嘅企起身，我哋唱呢一首詩歌。